大家攞部手機拍低整流，我屬馬騮，而家殺雞影后。知道你叫阿雞呢手係咪雞翼？我嚟到呢度。你表哥話叫我要手下留情。我而家展現緊呢啲叫鐵漢柔情。冇錯，過嚟係要名留青史。冇錯，而家你喺我面前，感覺都好似個嬰兒。冇錯，表演比較白漆體。你中意食雞翼，其實食緊雞嘅格甩底。冇錯啊，冇錯，對住糟糕王，你知唔單止佢個人，連佢啲 flow 都糖。冇錯，就要點壓到 OK， 你唔應該嚟 battle， 應該去剪髮鋪。冇錯 ，OK， 好似未夠實力，我勸你依家走。我中意舊區，我將你留喺絲打口。OK， 我就係廚師，你嘅實力有啲低，我今日表演點樣手撕雞。OK， 大家攞部手機拍低整流，我屬馬騮，而家殺雞影后。就係將你變成屍體，同一間中學㗎，佢係我嘅師弟。Sorry 就係咁樣，話你個實力有啲低，啱啱見佢 battle 佢係咁喺度流字咪。再送多你一句外語，加面咪臭字飛。咁啊打鐵趁熱㗎咯喎。係啦，兩彎。我哋幫我多兩彎啦喎。兩彎啊！咁啊 ，let's go。